既然嚟到啦，咁我見到呢間房好多年冇嚟啊，和合牛肉粉火華樓，咁入去試下啦，睇下咁多10年都有30年啦，呢檔嘢開好耐，入去試下食，睇有冇改變到味道。好，請大家跟我嚟。呢個火車頭呢，呢個粉麵叫做越南粉，好出名。以前叫做火車頭啦，有古仔嘅。我朋友呢，啱啱嚟美國嗰陣時係1990幾年，有時唔知92啊90，佢話嚟美國，咁跟住呢係阿叔帶佢同埋阿媽去食啦，食一碗咁嘅粉麵啦。阿叔呢呢粉麵咁多隻粉麵唔叫正呢隻。佢話呢隻最出名係火車頭，咁佢同阿媽即係聽下火車頭咩㗎？咁叫試下啦。哇，幾大碗啊！你知啦，喺越南食啲嘢好細啫嘛，啲碗啲咁多，過到嚟美國，哇！突然間食個碗咁大，嚇到佢哋兩仔乸，你都食唔晒，跟住兩仔乸一齊食一碗，一齊分咯，好搞笑。佢話俾我聽，哇嚇到佢同阿媽咁大碗點食得晒啊！所以屬於一個往事回憶嘅，真係呢碗粉麵呢就好多年歷史㗎啦。火車頭係啊，同樣係叔仲搞笑咁帶食啲西餐，啱啱嚟都唔識食西餐又唔識用叉，又唔識用羹喺越南食筷子食羹都好少，又用叉嘅牌咁嘢咁乜嘢都要學啦，由頭學起啦，話都少少挑戰咁啦。我朋友同我講，仲有恐龍添，係叔帶去玩恐龍，睇恐龍係叔揸嗰個叫做黃瓜，大家知嘛？條黃瓜咧，咁係叔行近個恐龍，跟住幫佢講，哇！我而家餵恐龍食嘅，跟住我朋友望住，朋友話搞錯，一望就知道假恐龍㗎啦，你當我真係鄉下出嚟咩？叔話嗱，睇下美國大恐龍㗎啦，冇到邊個有啊？一美國有㗎啦，嗱，而家餵恐龍食黃瓜啦，係整俾我朋友睇。我朋友嗰陣時細，我朋友得10零歲啊嘛，佢係細，但係佢唔代表即係唔係咁即係咁唔聰明係嘛？即係喺越南啱過嚟都係識少少，因為都知道分到大恐龍、真恐龍同假恐龍啫，係咪先？所以講我聽，即係屬於一個搞笑咯，屬於歷史㗎啦。好，請大家繼續收睇。小弟咧就食咗個火啦，食完碗火係火車頭。越南粉咧最起名就係火車頭，小弟食咗啦，食完啦，咁就小弟會帶大家去參觀小西貢呢個屋崙加州小西貢對面呢間都有歷史啊，叫超級市場新超級市場呢度係 International 啦，八街啦，俾大家知。對面呢度行過馬路咧，就係寄錢返越南啦。你想去寄去邊啲國家，幫你寄100蚊賺你3、4蚊到啦，即係運費啦。呢度有2間運錢，100蚊好似賺你唔知3蚊4蚊寄返越南。即係你想寄錢俾親戚朋友咁啦。
咁喺小弟後邊呢度咧就係個 Ado School 咁啦嚇，就而家唔知仲有冇活動又唔知，即係好多人啱嚟美國唔識英文咁喺度揼啦，喺度讀書咯，讀英文啦，係咁啦。呢間係叫 Ado School， 仲係香港仲係開好似，不過冇乜人冇人咁，你唔知一星期開一次咁小學生有可能少人過嚟美國就少咗咁嘛。而家唔同晒，好多嘢變動，好多嘢變動。好啦，而家小弟帶大家去參觀屋崙小西貢，好，請大家跟我嚟啦。呢度有碌蚊賣，有兩種碌蚊，一隻8蚊99，即係9蚊一樽，一個4蚊，唔同價錢，即係睇牌子啦。靚牌子9蚊，唔靚牌子就5蚊。大概咁。哇！呢度好多蠔油賣5蚊，有4蚊，有哇辣椒正啊上面。辣椒幾錢嘅？冇價錢嘅。下邊嗰啲就2個幾，啲價錢 OK 啦。沙爹嘅正啊，沙茶醬4.99一盎，細盎，大盎9蚊，細盎4蚊5蚊4.99。好多嘢買喺度。唔講笑，沙茶醬正啊！食打邊爐。
有啲細辣椒，呢個叫做咩香辣椒啊，11.95一盎，細細地，嘅名牌都係，名牌價錢少少唔同，好多價錢啊！呢辣椒一盎4.99一樽，哇，5蚊雞，幾大樽？呢隻細都幾好食，3.49，細細地，3.99細細地。哦，唔同價錢啊，所有都唔同價錢啊。Sebastian Garcia, aka Rufio, was one of the writers of BTS's big hit Butter. Honestly, I had no clue that this song would be as big as it was. Listen to the K Factor on America's #1 podcast network, iHeart. You're free. 小弟企正呢度咧就 International 街啦，就係咁啦。前邊就賣火啦，新超級市場啦，大概咁。轉一圈俾大家睇下有咩唔同，嘿。喺大家面前咧，呢個叫新國慶超級市場啦，呢度賣好多生果，都好多華人幫襯咁啦呢度。
而家小弟企緊呢度咧，就係越南小西貢啦。對面呢間叫做成記啦，賣嗰啲潮州粉麵啦，好多年啦，好起名啦，好多人喺度食啦。小西貢睇有咩先？對面呢度啦，有一個細地嘅商場仔，叫富城商業中心。就係咁啦。而家小弟行入去錄俾大家睇下啦，睇下個小西貢啊，請大家過嚟。